好啦，2020年 DSE Paper 2嘅第14條啦，咁呢條就係同估算值有關嘅。咁首先我哋有個五邊形啦，咁佢話佢所有嘅量度咧都係最接近嘅 cm 嘅。咁換言之，呢條 PQ 嘅長度係6cm 嘅時候，佢實際上嘅長度咧就會係5.5，細過等於 PQ， 細過6.5之間。因為無論係5.5，其實都會4捨5入去到6啦。咁但係6.5係唔包括嘅嘛，譬如話6.49，咁其實4捨5入去到最接近嘅 cm 嘅時候，咁其實都會係得到6嘅。即係話如果你度出嚟嗰個數值係6嘅時候，咁佢實際嗰個數值咧就會係加減0.5啦。咁換言之，呢個 PT 咧就會係4.5，細過等於 PT， 細過5.5啦，喺4.5同埋5.5之間嘅。而呢個10咧就係9.5，細過等於 QR， 細過10.5啦。咁呢個3咧就係2.5，細過等於 SR， 細過3.5啦。OK， 咁而家想計嘅就係呢個實際嘅面積喎。咁而家就叫你求呢個 A 呢個面積嘅範圍啦。咁首先我哋可以將呢個五邊形咧拆做兩部分。咁一部分咧就係一個長方形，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呢個梯形啦。咁首先你要記住梯形嘅面積啦，梯形嘅面積咧其實就會等於上底加下底，再乘翻個高，再除翻2啦。咁首先要記住梯形嘅一個面積係點樣計啦。咁跟住之後，你再睇一睇呢個正方形呢一橛嘅時候，其實正方形咪真係要底乘高咯，或者長乘闊啦。咁如果想要最細同埋最大嘅面積嘅時候，咁如果想要最細嘅話咧，咁 PT 咪攞最細咯，4.5。咁 PQ 都係攞最細，即係5.5啦。咁所以第一個部分嘅最少啦，就會等於4.5，再乘翻5.5啦。咁你使唔使計埋個最大啊？咁大家其實可以睇一睇呢個 A 咧最細值呢邊咧，其實4個都唔同，最大呢個咧都係4個都唔同噶啦。咁換言之，其實我哋計一邊最少或者計最大都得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再睇咯喎，咁睇一睇呢個 SRT 同埋假設呢個叫 M 點啦。咁呢個梯形佢嘅面積又點樣計咧？其實佢嘅上底即係3啦，咁攞最細嘅話咧就係2.5啦。咁所以就係2.5再加翻個下底啦，下底即係呢條邊 TM 啦。咁 TM 其實咪即係同呢個6係一樣咯。咁呢個6你點嚟㗎？即係由5.5去到6.5之間嘅嘛。咁佢嘅最細就會係5.5啦。咁所以2.5再加翻5.5啦。咁再乘翻個高，再除翻2啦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個高點樣計出嚟啦？個高其實就係呢一部分，我用個黃色 highlighter 去 highlight 住佢啦。呢一部分係佢嘅高㗎嘛。其實你冇度出嚟呢一橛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淨係度咗成個10cm同埋呢個 PT 先係你度出嚟嘅數字啊嘛。咁換言之，如果你想知道嘅係呢一橛嘅長度，咪就要依靠 QR 嘅長度同埋 PT 嘅長度咯。咁如果你想要最細嘅話，咪即係要攞 QR 嘅最細，即係9.5啦，以及 PT 嘅最細就係4.5啦。咁所以個高就會係等於9.5再減翻4.5啦。咁有人可能會問，你唔係應該攞最細減最大咩？但係其實你頭先已經用咗4.5作為 PT 最細個長度啦嘛，你冇可能一時又等於4.5，一時又等於5.5噶嘛，呢個係 based on 佢個4.5啦。咁所以我嘅答案就會係個高就會係5啦。咁所以2號嘅最少咧就會係8再乘5再除2啦，咁就係20啦。咁你而家想將佢兩個加埋一齊，就會得到4.5乘5.5再加20，咁就係44.75啦。咁換言之，個答案就係 B 啦。